歡迎收睇法學嗰頻道。今日我報道就係以伊戰爭已經進入第5日，已造成雙方200幾人死亡，各國已經開始撤僑。以色列駐莫斯科大使透露，可能趁美伊核談判期間完全摧毀伊朗嘅核設施。以色列聲稱佢就控制德黑蘭領空嘅啦已經。美國已經加派31架加油機喺歐洲部署啦，因為以色列嘅戰機喺伊朗嘅上空係唔可以停留太耐，係需要加油。同時話已經摧毀伊朗彈道導彈成1/3嘅。同時美國都派出2個航空戰鬥群去中東，用軍力迫使伊朗去談判咯。同時又要摧毀佢嘅所有核設施。今次嘅軍事行動美國同以色列係一早有安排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烏克蘭澤連斯基之前向美國希望佢提供更加多嘅武器俾佢嘅，但係特朗普大家都認識咗特朗普風格㗎啦，反覆無常，全球關稅搞到全球粒粒亂。以色列總理內塔尼亞胡佢已經俾國際刑事法院係發出咗個通緝令。11號瑞典環保少女將啲米同埋奶粉嘅物資諗住運去加沙，俾以色列逮捕同埋遞解出境。以色列已呼籲伊朗城市德黑蘭嘅市民盡快撤離。點解啊？因為可能真係轟炸德黑蘭嘅核設施，到時嗰個區域就核污染，永久唔可以使用。到時真係天下大亂，因為伊朗係小麥出口係全球排行第12。到時佢個範圍唔知核輻射嘅影響會影響到佢出口啦，要需要驗證先可以出口啦。同埋伊朗極大可能會報復，封鎖波斯灣出口嘅石油，封鎖霍爾茲海峽。國際已經評估，如果真係封鎖油價會飆升$130一桶。伊朗喺中東好有勢力嘅，如果俾佢報復全球又要承受第二場大嘅戰爭，到時受害又係全球嘅居民。關稅、俄烏戰爭，全球經濟一定會受到影響。以色列話呢幾個星期會有行動，咁希望用外交手段傾解決問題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記得點讚、訂閱同我將個頻道分享出去。好，拜拜，多謝。